玩具 TV 原本係呢個第二季第3集，不過呢個係 special， 無啦啦爆玩具。點解會無啦啦爆呢？因為我哋有一個靚女主持。多謝你哋俾機會我爆玩具。第一次爆玩具。係咁啊！今次爆咩咧？爆正中間呢一隻啦。咁啊，今日派貨嘅，咁所以變咗我哋而家即場爆都冇所謂啦，可以。係啦，即場爆。就起碼唔使即係我哋爆完之後1個禮拜先見街嗰啲咧。係啦，咁咧 Star Wars、Han Solo 啦，同埋呢個朱兒啦。係。係啦。今次嗰個封面咧，內膽嘅邊，即係又吐槽少少啊！本身我諗影翻個封面先啦。感覺上頭先阿 Walker 都有。哇！你做乜講我個名？推地嗰度咧有少少古怪。我見到執佢推地。我見到阿朱兒個頭好靚咧，咁我諗呢一度要俾少少心機研究一下呢一個 background 嗰度。咁我哋開始呢個爆玩具啦。你咁樣響我，好彩我嗱，我哋今次呢個係套裝嚟嘅，套裝咧佢就比單裝多一啲配件嘅，好似係炸彈同埋朱兒嘅手型啊。睇下有冇人問嘢先。好。Juku 加油啊！Juku 加油啊！哇！其實咧，我想講多少少聲音導航咧，本身應該係揾阿 Juku 去分析呢件玩具，因為 Juku 本身即係我哋主持之一，係一個最頂級嘅星戰 fans 嘅。咁本身佢有一啲 comment 咧，已經喺我哋嗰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講過咧，咁我都會再重複多一次，你唔使擔心，我會代你講嘅。我就識咁嘅。係啦，今次咧你雖然咧之前都出過阿福伯同埋阿朱兒噶啦，咁今次呢個咧係第7集入邊嘅版本，佢哋就已經老晒啦。咁雖然好似一樣，但係其實咧佢哋根本咧有好多新嘅嘢嘅。我聽過 Hot Toys 嗰邊講咧，其實佢哋嘅所有嘅武器就係全部都係新武嚟嘅，包括子彈，係啦。好。朱兒，企度先啦，企度先。企喺度。好啦。啊！小心。好。未到啊？得。係啦。得嘅。咁咧，今次嗰個朱兒咧，佢嘅毛髮咧就用咗2浸 layer 噶啦。咁上次好似係噴上去嘅，今次咧就已經係直接係2隻色嚟噶啦。咁你可以隨意去扭做唔同嘅造型啦。當然功力高嘅，咁可以扭到有飄逸嘅 pose 啦，同埋髮型啦。咁記住一開箱佢係因為佢級數入邊啊，所以佢一定會有啲變形嘅。你自己慢慢有心機就咁捽翻一條咁樣出嚟啦。或者都即係作為一個 figure，即係一個女主持，阿婷婷都想即係如果你呢個你第一次即係叫做接觸啊，覺得呢2隻 figure 出成點啊？唔緊要，佢隨便講得㗎啦。雖然係影背脊都係冇辦法，等阿婷婷玩一玩2隻嘢先。講朱兒先啦。呢個 Yes。覺得佢嗰啲毛髮非常之舒服，跟住同埋都嗰啲色都做得幾好，係咯。不過呢啲真係要慢慢梳係心機靚先至佢咯，梳得靚。可唔可以用梳佢啊？其實呢個絕對得嘅。哦，係可以嘅。不過可能梳咗嗰陣時就俾個感覺就已經唔係朱兒，係一隻好可愛嘅 puppy。係嘛？朱兒佢有個包包同埋啲子彈嘅，咁可以掹埋一齊啦。哦，呢個係佢嘅子彈袋。同埋佢喺第7集咧個造型咧，佢係受傷嘅，所以咧有一個我有啲嘢有繃帶。OK 好。咁咧啱咧，佢話咧個樣有啲似 Poppy 咧，咁其實咧呢個朱兒嗰個 concept 點樣嚟嘅咧？原來最早期咧係阿史匹堡咧，佢有一日揸車嘅時候見到咧，佢隻狗企咗喺隔離啊，喺個司機位隔離。咁佢就諗緊，不如即係一個咁樣嘅 concept，當 Han Solo 駕駛嘅時候咧，佢側邊咧亦都有一個好似狗仔咁樣嘅存在喺隔離。咁所以咧，原來 Chewbacca 呢個名咧係俄文嚟嘅，係狗仔咁解嘅。好啦，我話係啊，犀利，係所以係博覽群書嘅 Walker。好啦，咁啊喺阿的搞緊隻朱兒嗰陣時，都可以望埋隻福伯啊。係啦。咁其實咧，佢哋 Hot Toys 真係做老人真係有一手喎。
個樣好靚，係啊個樣個樣真係好靚，實物好靚。同埋嗰個頭髮其實真係好利嘅。嗰啲紋係啊，啊，阿嘉你話呢個好似都好難做係咪？做到咁細啊？勁啊！其實佢嗰啲頭髮咧好多 layer 啊尖，其實 PVC 好難鑄到咁尖嘅。佢同埋佢嗰個髮線位其實收埋得好好。係啊，佢前面嗰個接駁位，因為佢前面嗰兩執音咧拆咗件嘅。係影下。咁但係佢拍翻落去，其實你唔係好覺得係拆咗件。因為我睇過某啲相，即係你知之前已經有啲相片出咗嚟咧，咁睇落去個頭髮好似好大嚿、好實，同埋有時個顏色咧睇唔真，但係如果睇實物咧，個頭髮色係好靚，好貼近Harrison Ford 佢自己喺出戲入邊嗰個顏色啦，同埋都唔會話做到好大嚿，因為好麻煩，因為做老人嘅頭髮咧，我覺得最麻煩就係其實佢頭髮係稀疏噶嘛，咁但係你用即係立體件，你做唔到稀疏嗰個感覺出嚟。咁佢呢個都叫做攞到個兩者之間嘅平衡咯，即係佢亦都唔算係太大嚿，但係個形狀你都 keep 翻個形狀。同埋咧，你睇到實物咧，你見到佢頭髮，即係雖然佢係有啲白金色啊，但係咧你轉嗰時，其實佢仲有隻係嗰啲似係老人家咧夾咗啲白頭髮嗰啲反光。所以個顏色真係好靚，同埋佢呢個 Harrison Ford 呢個頭雕都90成㗎啦。其實佢做到電影佢最後嗰集嗰個滄桑感滄桑嗰種感覺啊！呢個頭個樣有一種憤怒嗰個樣喺度，係佢後生嘅時候冇嘅。咁你睇咗個故事之後，你知道點解佢會有呢種嘅神情喺度。咁啊呢個樣係，所以呢粒頭雕賺嘅。呢個頭雕係好靚，而且係即係衰啲講啊嗱，唔係話得罪你。OK 點啊？睇平時啲相我睇唔到嗰個睇唔真，即係好多就算係官圖也好，有其他人影過相咧，都睇上嚟係冇咁靚。但係而家睇翻個實物個頭雕係好靚，個色水係好非常之好。真人靚過相鏡咪依家？真人叻過相鏡，冇錯冇錯。同埋我見佢嗰啲手嗰啲筋都係好似哦，老人手啊，係啊。嗰啲筋都係做埋出嚟。咁個成個公仔個比例都唔差嘅，即係似翻一個老人家嗰種比較有少少啲咁多臃腫嗰種。Star Wars 7，我會買呢一隻喎，真係。係啊，呢隻係。呢隻會買喎，呢隻真係。件皮褸都 keep 住水準啦，係實好薄，同埋啲線真係好細。佢冇得散埋㗎，一定要。可以散可以散。哦，有散埋嘅。係啦，注意佢心口咧，其實有3支嘅咩嚟嘅？3支係戲入邊係咩？有冇講？然之後3支配件咧。真係唔記得。咁咧因為佢係另外包起嘅，有6支嘅，咁你要記得裝翻上去，由下低插上去會容易啲嘅，因為佢上高係細少少嘅，你慢慢褪上去就褪到㗎啦。咁啊，槍袋啦、槍啦，咁都一應俱全，同埋個靴咧都好薄㗎。同埋有啲咁多舊化啦，嗰個皮靴嗰度。而呢個地台咧就話都係限定版先至有嗰個雪地啦，就送嘅。其實個別講翻啦，你 Harrison Ford 本身個 figure 咧，即係個頭雕就即係最大嘅亮點嚟嘅。咁啊，件褸亦都靚。咁啊，好坦白講，你話真係要挑咧，夏利遜福呢一隻就真係冇咩好挑剔嘅，真係冇咩好挑剔嘅。仲有件褸送咧，係啦，仲有多件褸俾你走翻雪地褸。哇！佢嗰個如果唔係 box set 都有呢件褸㗎。有一樣有呢件褸。OK。但係佢着埋1、2、3件着晒上身都好 fit 嘅，佢係裁得好好嘅。係。咁啊，所以變咗即係都幾推介 Harrison Ford 呢個造型嘅，即係 Han Solo 即係出得唔錯。因為老實講 ，Hot Toys 出嗰個年輕版嘅 Harrison Ford 我就麻麻地，即係作為佢嘅影迷啦。爭啲咩嘢咧？樣唔係好似。個樣爭，但係呢隻真係到位喎。呢隻就得，呢隻真係咁，因為老人家真係冇得衰。因為皺紋喺泥雕上個雕頭係比較即係譬如佢 Batman 嗰個管家嘅。Michael Caine 佢都係做得好似嘅，因為老人家係唔做啲，但亦都佢真係做得好靚。跟住我哋就將個 focus 放翻喺 G 嗰度。係啦，G 佢特點今次咧，佢係個口係抹得㗎。哦。嗱，雖然唔係好大，但係佢係抹得㗎。但係因為聲音度由於係版權商嘅要求咧，其實佢口係盡咗咁多啦，唔可以最大嘅，即係佢嘅係限制咗係咁大嘅啫。你再抹多次啊！個公仔本身係唔會發聲㗎，唔好誤會啊！個公仔本身。如果你買翻個公仔發聲嘅話咧，就揾人翻去驅魔。唔係，快啲賣咗佢。係啦，留意咧點樣分新舊版咧 ？Hot Toys 嗰邊都話咗俾你聽啦。其實喺腳嗰度咧追加咗一啲皮膚紋嘅，只要認住有皮膚紋咧，就係新版嚟㗎啦。但我想問舊版嘅模式係咪唔係咁㗎？舊版個模式冇咁鮮嘅。就我諗接近呢一種多啲嘅，但本身戲入邊朱兒嗰個 colour 好似呢一隻嚟講，應該真係比套戲入邊鮮咗，所以變咗其實應該實物個
毛髮嘅顏色應該係沉翻啲就會似啲。同埋佢嗰個人中位好似長咗少少，人中位或者淺色得好緊。即係唔好介意啊！本身我諗，如果真係話要評翻朱兒嘅話咧，我諗大家會 concern 翻喺個面上嗰度。如果大家有留意翻套戲嘅話咧，Juku 你有啲咩你即刻補充啦嚇。打翻上去啦。係啦，咁啊本身面頰嗰個比例其實係有少少出入嘅。咁另外本身梳嗰個方法咧，其實都係朱兒本身一個幾大嘅 signature。咁但係呢一度個表達方法就同個朱兒真正嗰個劇照個樣有少少出入，而似乎最大唔似嘅地方咧，就係下巴位呢一度，人中上邊嗰個係啦，即係同埋呢一個位，咁啊變咗一望去，咦，真係同朱兒本身個造型，特別係個面相咧，呢一度會係有比較大嘅出入。阿 Juku 其實就講過係似呢個狗仔多過似啊 puppy 係啦。有人問啊 ，version 1好啲啊，定係 version 2好啲喎？邊隻先？係咪朱兒朱兒係 version 1啦都係 version one， ，version 1。OK，即係因為應該咁講 version 1，我哋接觸我哋影迷嚟講接觸嘅時間比較長啲。咁我睇咗咁多年，我哋個即係入咗腦啊嗰隻色，咁所以而家突然有隻咁鮮色咧，就有機會接受唔到。但係可能你係新 fans 嘅話就會接受到。咁但係你 version 1我哋睇過暗層嘅朱兒咧，咁啊真係呢個色水我個舊版本我自己都係推介 version 1嘅，係啦。啲正常一個老咗嘅 Chewie 應該就污糟啲嘅，深色啲。係咯，反而新鮮咗，反而新鮮咗啲。係咪聽過越老越青春咩？譚譚詠麟有啊，但係咧，本身哇都好多人睇我哋㗎。係本係啊，德哥過嚟。咁啊，本身其實頭先所講啦，咁當然你話係咪即係除咗呢方面之外，係咪真係咁差咧？就絕對唔係嘅，因為你睇翻即係佢一啲關節嘅接駁位咧，譬如話換手啊呢啲路咧，基本上因為佢毛髮比較長咧，都真係遮晒㗎啦。咁啊，所以變咗其實都靚仔嘅。咁當然今次呢個新加嘅叫裝備啦，呢個子彈箱啊、袋啊咁樣都好，即係都好 details。咁呢度其實亦都冇乜分可以扣到嘅。咁同埋最重要就係啲靚女喺度可以幫佢搞下啲頭髮啊呢啲路咧。咁其實你買翻去係啦，咁啊譬如話得閒可以同佢揼下邊啊、紮下頭髮啊咁樣，其實會令你方其實便。啲頭髮好似色喎，係喎，我哋專登佢染呢個色㗎，其實。即係你拎到翻屋企，你起碼究竟為一個節目可以拍到幾盡？唔係，反而我覺得真係拎呢一個 box set 翻去咧，咁啊呢一個招呼女朋友，誒送俾你慢慢玩下，咁我跟住就攞咗 handle 慢慢撚，哇呢個真係 OK 啊，入到關，係男人都可以放心買係男人都揾嘅 control 真係 OK 嘅，雖然我冇女朋友。咪好笑頭先阿婷婷咧，佢就係第一時間佢係搞個手袋先㗎。手袋，睇係咪之字頭咧 ？L 字頭咯。我睇下佢可唔可以開啊？咪開會唔會見到 G 字頭或者 V 字頭啊？我想知道嗰支槍嗰啲係咪車死人槍啊？有冇啲咩 gimmick 㗎咧？喐唔喐得啊？拉唔拉到弓？有個彈咯，但係其實都係裝飾用嘅。哦，真正嘅 gimmick 其實冇乜嘅，不過純粹即係佢係跟翻造型嗰度，即係跟到捉晒咁樣。你都可以唔中意咧交換都得㗎，劇入邊佢都係佢有揸過試過呢支槍好開心嘅，識咗幾廿年先至突然覺得呢支槍好勁都唔知點解。有觀眾發問啊，啲毛髮係咪靚過 version 1？其實我覺得靚過，因為 version 1佢 gel 咗嘅，你要處理佢咧，其實有啲困難。呢個其實係比較好呢個可以梳㗎，真係可以梳，但係 version 1就一嚿嚿咁樣，所以變咗難搞少少咯。係啊。不如講講啦，喺啲毛嗰度咧，好多人喺度提，即係好多嘢話顏色唔好啊，太攣啊，太長啦。不過就咁講，如果你當佢係直髮頭咧，呢隻 Chewie 咧，佢用嗰個成本係超高㗎。係。你諗下，佢喺度一路咁將所有嘅毛髮黐晒落去，裁翻落去咧，其實嗰個成本係超高。如果你即係個工序係複雜到。係啦，性價比嚟講係高嘅，係抵玩嘅。當然你話造型啊，譬如有時啲高手提到啲毛嘅梳法咧，即係梳得唔靚啊，咁呢個係。明嘅，即係值得話嘅。不過但係背後都欣賞翻，其實即係呢間公司佢做咗好多功夫啦。其實我都未必有咁多間公司肯做一隻全隻人直毛嘅東西嘅，其實即係唔敢做嘅，其實係啊，因為好多位可以出事嘅，其實。不過當然啦，你問我其實即係我自己翻嚟最欣賞就真係可以擘大口。嗰啲牙做得幾好㗎。
遠睇都靚面嘅，仲見到啲眼。其實咧，講到星戰 fans 係我可以推薦呢條片嘅 Facebook 咧，就係咧有啲人玩嘅，將嗰條片咧就係第一集完結咧，佢哋咪攞獎嘅。咁咧嗰個人咧就將嗰啲背景音樂瞄晒啊，淨係配聲，所以點解頭先我扮咁叫咧？嗰度就係好笑㗎啦，聽到腳步聲咔，跟住一出嚟就即係走音嘅。咁就係咁樣嚟嘅呢把聲，所以就唔係專登去扮。你哋即管試下上 Facebook search 下條片啦，瞄咗星戰嗰度背景音樂，咁就係好笑㗎。據聞佢原裝嗰把聲其實係好多動物嘅聲溝埋出嚟嘅，咁但係最主要咧係隻黑熊嘅聲嚟嘅。嚇？點解你會知嘅？因為我做節目之前咧，我上 Wikipedia。太衰喎！準備咗㗎，我以為佢同黑熊好 friend。同黑熊好 friend 又揾周星馳㗎啦要。好，都係嗰句啦。我哋既然玩具 TV 咁，就大家繼續支持 Hot Toy 嘅產品，同埋繼續支持我哋玩具 TV 啦。我都係學人界嘅。咁啊，繼續支持啦嚇！有特別要支持阿玲玲。咦，使唔使比分啊？又？好啊，分開比啊，分開比好啲，一定要分開比啊。博 set 嚟嘅噃。俾婷婷嘅唔該。你個啦，識比較。咁我覺得對女性比分係非常之唔尊重。喂，好嘢啊！睇你老婆咁靚嘅啫。好，咁啊，下啲信福 Han Solo 係 RIP。點都好啦，即係嚟緊都有套新嘅 Han Solo 外傳，咁大家都多多支持啦，我一定睇嘅。佢死咗，但係個演員咧就公主死咗。唉，即係我唔知佢第8集點算。唔知，但係又好似嗰個咩？係咯，即係話傷心過度咯 ，CG 咯，唔係 CG 都唔怪我諗，即係話佢傷心過度死鬼咗算鬼數。個公死咗個乸就死埋啦。係咯，嗱後邊嗰把聲就白狼嘅。比分，好，比分 OK。好，預備1、2、3。都4分半有突嘅呢度，我自己就。喂，呢邊5分。哇！可唔可以講下點解覺得佢值得5分咧？冇乜嘢可以彈。哇！你唔好引導咩嘉賓。你哋講得咁好。異信人啊！嗰5分係俾你哋嘅。而家啲學生真係好勁。係。好，咁啊，到朱怡。係。預備1、2、3。我2分半啦。哇！你係7分喎。我2分半啦，2.5。係啦。咁啊，點解咧？咁頭先講得好清楚啦，大佬呢個豬兒頭嚟嘅咩？但係就有花到心機咯，即係知道有時有啲嘢係生產就係咁樣，即係分兩回事嘅。即係有時你想要嗰樣嘢同佢做唔做到有或者成本啊技術嗰度係有即係有個差異咁，即係所以希望理解翻咯，又唔係真係幫人哋 sell 個公仔，但係都唔係狂踩咧。因為調翻轉你去做，其實可能做唔到嘅成件事。咁呢個考慮翻呢樣嘢。咁當然我哋唔係要求消費者強迫要嗰個樣，咁你中意你咪買咯。我就會買獨立嗰個啦，即係。OK。婷婷咧，婷婷覺得點啊？呢隻幾分啊？你覺得？呢個我反而覺得幾好玩，因為我可以玩佢啲毛毛啊。反而呢個就唔係，所以我頭先講嘅冇錯嘅，真係，即係你打女仔係嗰隻㗎啦，跟住就話呢隻拎走佢。我就攞去啦咁樣。同埋始終呢個唔係後生仔，啲老人留翻。呢啲老人家係啱翻我哋啲男人嘅市場嘅。呢咪叫浪漫咯。係啊。氣勢。咁啊，今集到呢度先，咁啊，再一次衷心多謝婷婷。咁啊，今集上嚟我哋玩具 TV，咁啊，所有喂 good 啦，咁啊，所有男 fans 嗱，記住真係可以繼續追呢個玩具 TV，即係中唔中意玩具都可以追嘅，其實。記得 follow。追邊個啊？拜拜。好，拜拜。